差唔多散庭啦，我哋睇下現場啊。睇現場。而家散庭啦，而家出緊嚟啲人，罪名成立啊！可以。因為散庭而家好多警察喺度。介唔介意喺我直播嗰度？唔介意啊！有幾人睇緊先？有2500。2500入邊，我俾行翻入嚟講，行翻入嚟講。可唔可以講幾句啊，星哥？咁啊，星哥就我喺呢度講。你行翻入少少咯。係啊。但係唔好阻住其他行家。唔好意思啊，我俾翻我入翻嚟啫。呢個窿係啦，唔好意思啊。佢呢個長決啊，個長決成30分鐘啫。師兄啊，你唔好咁樣咯，唔好啊！唔係你啊，唔係你啊。係，唔使緊張，唔使緊張，之後大家影到嘅。我個罐子咧872可以成泥沙嚟睇。喂，陳日君。咁啊，同埋佢仔仔啊，黎順恩。呢個咪係咪？唔係。軍司機啊，係軍司機。
即係嗰個一個872年嘅，或者一個只係讀咗840幾段之後嗰個，即係叫做由非常升國物，不如我哋緊隨下。我哋走唔到啊，喐唔到啊，圍住我喐唔到啊，走唔到啊。今朝好多人嚟排隊嘅，啲排隊黨壓晒啲位咁講嘅，有正停副停。劉慧卿啊，係咪啊？劉慧卿出咗嚟，劉慧卿。劉慧卿啊！冇嘢講，冇嘢講喎。劉慧卿。去啊！去啊！去啦！多等先。喂，後面啲人唔該，唔好亂駛啊！阻住啊！記者訪問佢睇唔睇到？
坐輪椅嘅大婆伯。繼續行，繼續行，繼續行，唔該。繼續行，keep 住行，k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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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住行。摸下叫佢聽審定係聽審咯，咁所以佢冇乜其他嘢可以講嘅，我覺得。呢個咧可以話係我最即係現場頭先有美國領事館嘅人員喺度，即係美國嘅領事館同而家領事啦。咁即係佢講到呢句係咩一回事咧？最有趣或者叫做唔知點嚟嘅係。其實喺成個聆訊裏面，究竟係邊一個有講過或者作出過一個判斷，就係美國政府要推翻中國政府咧？嗱，如果成件案嘅最終嗰個勾當就話黎智英要去即係影響華盛頓嚟去做一啲動作係對中國政府嘅，咁當然後來已知嘅係一啲叫制裁嘅行為啦。好啦，咁但係呢個制裁其實係個目標係乜嘢咧？如果以黎智英嘅講法，佢希望中國嘅政治有改革，或者有政治嘅轉變，或者唔再一黨專政等等。咁呢個係咪就係一個嘅叫做顛覆，或者叫做係對佢嗰個嘅即係危害嗰個國家安全咧？咁但係冇啊！而家最尾法庭就做咗一個判斷啦。呢個判斷咧，冇任何一名中方官員喺個法院度俾過口供，或者冇任何一個文件，甚至控方帶出一個司法嘅認知，就係話華盛頓係希望推翻北京嘅。甚至從我哋喺香港、喺中國去建構或者解構嗰個政治嘅格局，或者一啲已知嘅事實，更加係覺得華盛頓某程度係希望同北京有某種嘅互動。喺合作，譬如最簡單喺政改方案入邊，不少嘅民主派嘅人士都話，其實美國嘅領事館嘅人員啦，都坦白講，係叫大家袋住先嘅，係叫大家支持住北京嘅政改方案嘅。而且中美之間嗰個立同埋破，可以話係大家都會見到，即係話究竟由幾時幾年幾日？有一個判斷係北京希望華盛頓希望推翻北京咧，即係結束中國嘅管治。冇喎，喺呢個法院聆訊冇人講過，冇揾到國務院，揾到可能揾到劉兆佳，定係揾呢個港澳政策研究會，定係揾中聯辦嘅官員去確立中方或者一個既知嘅事實係有嘅時候，冇發生過。或者用一個所謂司法認知啊，即係我哋都知㗎啦。尤其司法認知就係譬如車應該有4個轆嘅，或者係1米等於100 cm 呢啲嘅 factual 嘅嘢，咁你當佢可以用一個司法認知嘅方法，都冇喎，都冇用呢個方法喎。咁嘅情況之下，咁呢一個嘅説法係點樣建構咧？如果呢個説法建構唔到，咁黎智英做嘅嘢係咪危害國家安全？都仲有得講喎，咁但係而家就由法官由呢個香港特別行政區高等法院國安法3位指定法官杜麗冰、李素蘭、李運騰將呢句説話攞出嚟，其實好認真講，呢個係非常之，我覺得喺外交同埋喺歷史上面都係好厲害嘅。當然你可以話中美之間係割裂，大家都會知，但係中美嘅官方一直都係話大家係戰略性夥伴，我中有你，你中有我，或者有一啲叫做破而不爭，或者爭而不破，或者乜都好，即係總之大家都係有競爭嘅，但係冇一個消滅對方話，佢唔同80年代列根希望
消滅騷亂咁樣，冇一個説法係咁樣。中美官方冇講過呢一樣嘢，但係而家歷史咧要記住咁，2022年12月15日係咪嗰個15日係啦？就喺香港高等法院裏邊，國安法3位主要法官用英文係講呢句説話喎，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升高咩台啊？呢件事嗰個意義喺邊度？當然啦，呢個嘅係叫做嘅結果啦，黎智英罪成嘅結果，當然都係可以話寫在牆上啦。所以我哋都只係一啲好天真嘅希望，即係會有冇啲唔同嘅結果。咁但係最終亦都可能大家可能唔知蘋果嘅前員工啊嗰個聲明有乜感受啦，即係因為最尾法官嘅個判詞都係有話到，蘋果日報嘅各個平台咧都係黎智英做呢啲串謀嘅平台嚟嘅，咁所以其他議案嘅蘋果日報嘅高層嘅人員啦，都係即係呢個事件嘅裏邊嘅一個串謀嘅角色啦。咁同埋咧，亦都係即係黎智英就係呢啲串謀角色裏邊嘅主要嘅大佬啦，咁樣。攞翻我支腳俾我 ，thank you。咁如果就算我係一個前員工咁，我都可以交代下。咁其實即係我喺《蘋果日報》嗰度咧，咁都即係做過一段嘅時間啦。咁樣但係我從事嘅嘢咧，咁大部分都係關於廣告啊嗰方面，即係都係可能叫人課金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咁樣嘅宣傳嘅方面。咁所以我涉及一啲譬如一啲好政治或者係好新聞類嗰啲咧，我就唔太涉獵到咁樣。咁但係即係都就住即係黎智英今次嘅案件啦，咁樣都可以睇到即係喺香港啊，即係呢個嘅即係大家可以用聲稱話有言論自由或者係新聞自由嘅地方，咁即係大家可以感受到嗰種壓力。咁我見到阿牛哥咁都有個少少受被深鎖咁樣啦，咁就啱啱就步出咗法院外啊，咁睇下即係咁頭先我哋即係較早之前咧都會訪問過阿牛哥咁佢都覺得今次都唔係話太樂觀嘅。好，咁阿蕭哥都想好奇問下咧，就即係你頭先有冇喺正庭嗰度，即係都喺裏邊睇唔睇到阿黎智英個情況？因為近日咧都有啲嘅新聞報導，就話黎智英嘅身體狀況咧都有啲唔係咁理想，或者係有啲問題咁樣。咁唔知道即係你喺法庭裏邊有冇即係都即係親眼望到阿黎生咁樣嘅情況咁樣咧？我哋去唔到正庭啊，我係去到延伸嘅第3庭應該，即係第8樓嘅陪審員輪候處，咁就透過廣播啦，即係視像啦。咁今日好嘅，因為咧阿杜麗冰法官嘅宣讀判詞咧，全部都有廣東話傳譯嘅，即係佢講完一對英文之後，就講翻廣東話。咁我哋理解上面咧就冇乜困難嘅。咁黎生我哋就只能夠透過熒光幕望到黎智英啦。咁我感覺上係誇張咗啊！我感覺佢聆訊嘅時候應該係有3人係包住佢嘅啫，加多一個係原本嘅犯人民嘅懲教處人員。但係今日包晒所有人咧係6個人包住，佢身邊有6個人，即係佢左手邊2個，右手邊2個，最後一個應該係懲教處所謂講係押解組啦，即係佢哋嗰個叫做所謂懲教飛虎啊。咁押解組啦，咁跟住再一個原本一犯人睇住個犯人嘅懲教處6個人喎嚇。咁黎生就衣着都同之前出庭一樣嘅，咁但係其他我講唔到啊。譬如我會幾想留意佢嘅指甲係咪真係有嗰啲情況出現啦。咁如果以3-4個月前見到黎生咧，就唔係話好消瘦，咁清減咗係真嘅。咁我見到有啲朋友喺政團就話佢精神嘅，但係就消瘦咗一啲咯，咁樣咯，咁就。擔心啊，即係或者係關心咧，就喺嗰個即係身體狀況咁啊。畢竟咧就都已經係78歲嘅，即係一個老人家咁啊，都係暫時咧咁啊，都係即係繼續去玩下戰咁啊。然後咧就嚟緊嘅球場咧嗰個嘅程序嗰個判刑啊嘅程序。咁
嚟緊判刑咧就咁樣嘅，就先做呢個書面求情啦，先做呢個求情嘅。咁求情嘅書面資料咧，即係包括所有案件啊，包括黎平，包括其他嗰啲嘅嘅被控嘅高層，都喺出年嘅1月2號嘅下晝4點前咧，要將自己嘅書面陳詞咧就交俾法官。咁至於做呢個嘅口頭嘅，即係你交完嗰啲文件資料之後，你再揀一啲比較重要嘅啦，就再做一個口頭嘅求情。就喺1月12號嘅朝頭早10點都係喺呢度。咁咧就由於涉及多個被告啦，所以係預咗4日嘅時間嘅。咁但係咧裁決嘅時間，法官就未有啦。法官就話 as soon as possible 啫。我而家咧就司法機構就15分鐘之後已經上到一個判詞，咁我揾翻嗰一段800幾段，800幾頁係。真係碌都有都幾好喎。真係好長，哇！1070幾段喎，手機又冇得揾翻呢個。我頂住㗎咋，係啊，你以為我升咗啊？我終於揾到啦！呢個咧真係要記住，呢個就係喺判詞1799段，法官就係話啦，毫無疑問啊，第一被告即係黎智英啦，係即係不斷去宣揚佢嗰個嘅不滿啦，同埋佢嘅憎惡對於中華人民共和國喺佢即係成年以後咧，經常咁樣做，而且咧喺佢嘅文章啦，呢個我咪隨主浮沉星河小燕文呢個譯翻 Smile and 同埋佢嘅 live chat 啦，同埋佢 interview 喺 Fox News 啦，呢啲全部都係即係表達咗黎智英喺成年之後佢對中國人民共和國嘅不滿啦，同埋嘅憎恨啦。而且佢咧長期佢咧係持續咁樣咧係邀請美國咧係去推翻中華人民共和國政府啊！英文係 His constant invitation to the U.S. to help bring down the government of the PRC with the excuse of helping the Hong Kong people of Hong Kong would be analogous to the situation where an American national asked for help from Russia to bring down the U.S. government under the guise of helping the state of California。即係佢就話
呢個情況就係好似一個美國公民佢個長期話幫助加州嘅目的係希望幫助協助呢個嘅俄羅斯去推翻美國一樣。呢段咧頭先嗰個意義講咗咧，中美雙方冇話過要消滅對方，大家係競爭對手或者喺唔同嘅地方地位上面希望競逐世界。但係當然你可以話大家嘅心裏邊係有呢個諗法，但係冇一個嘅官方文件話過中國係想消滅美國，美國想消滅中國，呢個係唔有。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我呢個外貌上嘅有。第二就係對於美俄雙方都沒有呢個説法㗎。俄羅斯大家都知自從蘇聯變咗做俄羅斯之後，長期時間葉利欽嘅時候更加係親西歐啦，跟住可能去到普京嘅年代，咁當然大家都會可能普京都會有一個講法話西方希望咁樣消滅，但冇講過係先去就算美國，因為呢個喺外交上面係好困難嘅，因為大家都係有邦交，大家都係聯合國嘅安理會嘅常任理事國。你話要一個國家消滅呢個國家咧，係好嚴重嘅一個嘅説法嚟嘅。即係你咁樣講就好似以色列同巴勒斯坦咁，係打仗嘅，係生死相搏。所以我覺得呢個説法當然係一個好冷戰嘅思維啦，即係東西方、美國、美蘇、美俄之間嘅爭奪。咁但係竟然係用到一個即係喺法院嘅説法嚟咁樣，我覺得係你唔識講啊，自己係真係唔識講。同埋所以就我諗黎智英嘅情況，大家都係意料之內啦，都冇乜轉變啦。有啲時事評論可能覺得黎智英嘅情況會點會唔會可以見到嗰個政治嘅立場上面嘅轉變啦，所謂嘅和風各樣嘢啦，咁就睇嚟。去到呢一個部分都未有，咁可能喺半年會唔會有一啲嘅係特別嘅情況啦？咁其實我哋後尾唔知阿 Sammy 喺嗰度啦，我都知道警方咧就10點半已經 call 咗話開記者會。咁啊，如果阿黎智英係唔罪成嘅，我諗國安處唔會出嚟講啦，係咪？所以我諗都有啲嘅預知能力，有啲預知能力啦。應該係囚車離開咗，離開咗㗎啦。咁就如果根據外國傳媒報道，黎生兩位嘅兒子同埋個女嘅訪問，就話黎智英其實長期都係喺荔枝角收押所。咁呢度佢唔車程都不足10分鐘嘅。咁啊，因為呢度一轉咗去就已經係美孚，跟住已經係所謂主流。咁我頭先點解我哋問阿司機都有啲擔心，即係有啲關心嘅係入嚟揾你先。譬如身體我哋講見就冇乜話好大嘅轉變嘅。咁你話有一啲説法，譬如話佢好中意食咖喱汁，咁如果冇咖喱汁食，咁呢個我哋見唔到啦。想求證佢啦，咁佢一求證就係到就係佢嘅宗教生活啦，譬如話呢個領聖體啦，咁對呢個天主教徒或者某啲基督徒啦嚟講領聖體都係好重要。咁我同呢個運輸機係唔係好似睇到靈山啊，或者司機自己本人我探唔探到佢啊咁樣，咁司機都冇答。但係都大家都知道，其實司機好似近呢3-4年。除咗宗教嘅事務之外，都好少其他非宗教嘅事務有任何發生。咁呢個都係觀察佢呢幾年嘅狀況啦。咁見到書記雖然攞住拐杖，但係慢慢行都係一件咁都會比較放心嘅事。開始留言區講啲無啦更嘅嘢喎。
我哋拎咗就。個咩喎？係咯，唉，因為我今日原本去做市民嘅啫，咁啊佢冇諗住要開啲咩直播咁樣啦，我唔識。你知未啊？今朝嗰時候係，咁咪真係一直喺度行。我霸位啊，諗住霸位，我冇諗住入去嘅其實，因為我都知道行家都入去出晒位，已經係爆晒，我相信爆晒。即係入停喎。喺入停嗰度我就冇嘅，我預咗喺呢度做直播，同埋即係諗住觀察下有啲咩嘅關心呢件事件嘅人士咧、知名人士咧入去咁樣。我今早就發現咗馬龍啦、英姐啦，咁樣溫書記啦，咁樣算問下係多嘅人。呢個係黎智英嘅法律團隊啦，資深律師彭耀雄啦，係啦，跟住Albert 啦 ，Albert 黃亞斌啦，跟住佢後邊幾位嘅西人嚟啊，Peter Duncan 啦，佢行家，呢啲就係認識法條嘅行家，或者係問下我你過咗嚟。嗰個行程會點做啦？好啦，唔會咁嘅。我諗近呢10年都冇見過，我諗你 TVB 20年嘅劇集有幾多條燒去講嘢啊？星光交代喺大陸都做我都見留意到你喺即係花生台啦，有個畫面嘅。係啊，有㗎。花生台就因為大家都係啲政治人啦，咁啊講政治就比較即係都容易開心啲咯。咁啊都暫時都係喺花生台，而家係花生台先啦。因為我哋聽日咧就我哋做上嗰單案嘅上訴添啊。咁你係啊？唔係，我應該喺高院㗎，因為捉人呢個唔使應該冇咩講咗。我唔會都唔會好矚目嘅。咁啊，聽日就高等法院啦咁樣。咁啊，我黎生一樣都係預咗2個鐘嘅啫。即係我嚟做都係預2個鐘頭。律師啊？有啊。得我叫佢停一停咗，我都得。好。咁咧就2個鐘嘅啫。咁就我哋原本諗住呢個禮拜尾嘅時間都會交代翻我哋嘅 channel 呢樣嘅事，但係咧因為有雲屋苑嘅街坊團體都唔得，所以我哋再諗下到時我撞時間啦，係咪？因為我禮拜3我都會即係嘗試去即係做一啲嘅報告，即係最新嗰個情況。同埋其實禮拜3咧就因為有我哋點啊佢哋夜晚嘅時候就係我都會留意下。嗰個會就唔係居民黨，嗰個會係嗰啲法團嘅成員開嘅，係啊，管委會咁應該講緊唔多過20人嘅咯。不如唔該晒佢哋，係啦，冇交代，但係就本身有議程咧，就其實俾咗各大媒體啦。係啦，咁到時可能有啲即係可以入嚟啦，咁即係成個會場我諗唔會多過50人嘅啫。咁但係佢哋其中一個議題咧就係話要將嗰個中止嗰個合約嘅交俾居民嘅。咁所以個嗰度咧，居民大會嘅成員當然多好多人啦。即係做實係我啲係啊。會有佢話會不可能拎嘅，但係我都可能會按週末可以都轉去拎，即係俾即係其他平台啊，會用到都即係有咁樣嘅情況。因為 Facebook 咧好似下個禮拜3。係啊，擺一個月添嘛。咁我希望都我自己有睇到即係翻當日係咪嗰日即係舊嗰個嘅黃竹園啦，嗰個街坊嗰個係大維修開始之前。係冇錯，呢個好似係應該係開始前1個星期。咁我講緊係即係上年嘅事情嚟嘅。咁啊，即係因為講緊
即係記錄啊，或者係因為即係嚟緊可能好多嘅政府部門啊，或者係譬如特別啲人都講啦，每個法團要查新嘅法團都要查咁樣，咁希望多少少嘅一啲嘅資訊，可以俾更加多人可以睇到，即係當時叫價維修開始之前啦，同埋即係大概究竟香港咧一啲嘅居民，因為我都唔肯定嗰啲居民嘅話。可以啊。係啊，我講埋少少啦。咁啊，有啲嘅即係嗰啲居民咧，就即係未必可能真係仲在世，我都擔心呢樣嘢。係咯。因為佢有啲人咧係我打個電話，因為有8至9個嘅居民嘅我手提電話我有 WhatsApp 俾佢哋，佢有啲嘅，有啲冇嘅。所以咧，我自己係有啲擔心嘅。冇應到都揾到啦。嗰1/3亦有啦。咁嗱，我希望佢哋即係講咗電話或者部AP 有啊，可能燒咗定點樣啦。咁希望 AP 有。咁thank you，下次希望有個記錄咁樣就即係可以俾大家多少少嘅安樂度可以聽。咁啊，喂，我都差唔多。好，謝謝星哥，多謝星哥嘅支持。好，唔該晒星哥啊。好，咁啊，每晚支持。星哥做訪問啦，我就咁我都 update 埋最尾拍平線嘅呢啲嘅 update，咁啊就已經差唔多啦。咁大家嘅收睇，咁啊嗰個拍平線啊，咁啊即係如果最新嘅 update 咧就去到10:47啊，咁佢都有一個嘅傳言，咁啊講咧就係司法機構啊，代表你平台咧就係嗰啲裁決理人士之中嘅中文啦同埋英文版嘅撮要啊，咁啊呢個撮要咧其實就係司法機構網站就可以攞到嘅，咁啊呢個裁決嘅撮要啦，咁啊睇到律師英咧就辯方嘅方向啊，咁咧就同一個嘅串謀煽動訪問啦，串謀外國勢力罪咧，同埋師兄咧一方就認為涉案嘅文章咧就係煽動，咁啊亦都唔存在發布煽動，亦都不存在發布煽動刊物嘅連串謀，咁啊喺國安法實施之後煽動即係黎智英啊同《蘋果日報》啦，就已經停止請求外國制裁啦，咁啊不存在相關處罰。咁啊至於涉嫌外國團隊嘅串謀勾結國際罪咧，同埋智英咧買船嘅當時咧就喺國安法實施之前啦，咁啊佢從來咧其實都冇個追訴咧就發生任何咁啊請求外國進行制裁，咁啊就封鎖同埋或者就採取其他應對嘅行動，即使咧將有相關嘅記錄啦，咁啊亦都冇做落去，咁亦都指咧就重犯證人啊將佢嘅戒力啊或者佢哋陳子華咁啊證供咧就非事實。
作前會咧，喺國安法實施後咧，仍然係一個嚴重嘅。咁啊，裁定咧就應該參加相關嘅西收罪成咁啊，呢個即係收緊即係呢一個嘅裁決嘅處理法。咁當然就要由佢細讀嘅話去拜讀。即係官地審嘅法官嘅一啲嘅判詞啦。但係佢係精神嘅，明顯係消失咗好多。雖然隔照畫面就見到佢係消失咗同埋4個直交。因為見到鏡就見到4個，可能有2個。呢啲都係其實係個裁決，其實意料之內啦，本身都係，因為基本上你都冇權審庭同埋編者，你指定法官審嘅其實都預計之內，因為你個案件前嗰啲冇權審庭，其實都係意料之內。只不過上次梁志順係例外咯，基本上個案件都係100%入